今個星期日咧，我哋呢度附近有個 market， 佢係以聖誕做主題嘅。我哋今日去睇下有咩玩。Shake it. Yeah. Thank you. Very good. 啲人騎馬哦。呢度好似好多嘢睇，不過我哋揾咗嘢食先。我哋最後揀咗呢架餐車，呢架係食啲越南嘢㗎。我哋嗌咗越南包同埋啲越南春卷。攞住一條春卷，媽媽影你條春卷啦。攞住啊，呢個 hold this one。唔黑唔黑。好啊。爸爸影緊啊！爸爸用佢個電話影緊啊！好啦，食飽飽我哋咧，而家就周圍行下望下，然後就翻返去頭先有馬嗰度啦，諗住俾 Luna 騎下馬。Brush the horse. 騎完馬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去前面睇下啲攤檔有咩睇啦。呢個係買蜜糖嘅，跟住前面就普通嗰啲飾物、手鏈、BB 衫。Luna 行下行下就行咗呢個市集嘅外圍啦，對佢嚟講都係呢啲比較吸引。Luna 都係鍾意玩呢啲多啲。喺遊樂場玩咗陣，跟住而家走啦。呢度冇咩特別買，不過騎咗馬就真係幾特別。係嗰度有馬，騎馬嗰度啊 ，horse。我哋走啦，